呢個湯真係不得了啊！發現佢哋咧好多時都會將一啲就嚟到期嘅貨品做一個超級大減價。呢一個紋身係點樣嚟嘅咧？點解貨品係咁樣？係咪好搞笑啊？今晚嘅晚餐咧，會想推介大家呢一個嘅冬陰功湯。呢個冬陰功湯咧，我係一田佢哋有擺 promotion 嘅時候買嘅，好似係價錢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咧佢本身係急凍嘅，所以其實擺喺屋企長備嘅係幾好嘅。佢呢個湯底咧係2人份量啦。咁其實佢本身咧，裏面咧係一個醬包咁樣啦。如果你想整湯咧，你就加水；如果唔係咧，你係可以將佢當係一個汁啦，或者用嚟做火鍋湯底。佢呢一個係真係好好食。其實我本身好中意食冬陰功湯嘅，但係我成日覺得太辣嘅，我就唔係好 handle 得到。不過佢呢個咧，佢自己都話佢係超濃厚啦，但係佢只有10小辣。我覺得佢係連10小辣都冇，真係稱唔上係辣嘅。咁好適合一啲中意溫和啲啦，但係又中意佢香茅味、酸酸、微辣、開胃嘅冬陰功湯底啦。另外佢裏面咧仲會加2包，一個係魚露啦，同埋青檸汁，你自己去調配翻個鹹味同埋酸味。所以一個咧，我係非常之推薦。咁餸方面咧，我就會睇下自己冰箱有啲咩剩低就加落去嘅。琴日打邊爐剩剩咗啲龍躉加落去咧，就夾啊魚同埋冬陰功湯，跟住有啲豆乾啦，又可以做一個蛋白質啦。然之後咧有啲通菜嘅，哇正！呢個通菜索洗冬陰功湯咧一定非常之開胃，跟住有少少澱粉質。就會係一個唔係幾好味嘅新竹米粉。呢個新竹米粉係超力嘅。咁不嬲買新竹米粉，想佢就係夠幼身啊嘛。但其實佢煮出嚟咧，唔係話真係好幼嘅，就見到啊。如果大家中意食好幼嘅新竹米粉咧，我好推薦大家去大媽醬園嗰度買佢哋一個圓筒形嘅，好似大概有5餅嘅米粉啦。嗰個米粉真係好幼，同埋煮出嚟係爽嘅，又唔係貴，好似18蚊嘅。咁咧佢就話，如果想做冬陰功嘅湯麵咧，咁就係加600ml清水，再加佢大火煮3分鐘。咁我就唔會將佢同埋我其他餸一齊煮㗎，我覺得可能會令到個味有啲奇怪嘅。咁我煮咗啲餸先。豆乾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長備買喺屋企，佢都可以 keep 到一陣嘅。但係我覺得佢用嚟煮啦、放湯啦或者炒咧都幾好食嘅。同埋有時想整啲乾炒嘅河咧，我唔想用牛咧，我就用豆乾㗎啦。咁就2塊啦。好香豆味啊！跟住呢啲魚咧，我會有一印乾佢落少少嘢，係咁樣醃一醃先。我琴日呢條龍躉喺鵝頸橋街市買。一大條90蚊咋，佢真係啖啖肉又係腩位咧。鵝頸橋街市都幾俾到驚喜我。我唔係講緊入去室內裏面喎，係室外佢喺嗰條馬路側邊嗰啲檔口咧，嗰啲海鮮又新鮮啦，價錢合理啦，啲菜嘅檔咧又唔會話好多眼花繚亂嚟去，其實得嗰1-2檔，同埋有一間我琴日打邊爐買手切肥牛咧係唔貴嘅喎，佢真係手切啦，同埋嚿牛係好軟熟好食，又冇話好肥。如果唔係住得遠咧，其實我係會幾中意去鵝頸條街市買嘅，但係琴日都非常之神心啊，特登走出去買。佢最近成日都用住一個好哀怨嘅眼神望住我，覺得我好嘈啊，定係咩呢？等好呢啲青口咧本身係熟啊，係幫我隻狗嗰啲煮幾粒嚟食下。冬陰功湯係真係要襯海鮮嘅，即係如果你要加肉片嗰啲都得嘅，但係真係冇魚啊、蝦啊、青口啊呢啲咁夾。所以我今次咧淨係落一個米粉仔就算啦，因為咧個湯其實係2人份量嚟噶，所以我都覺得未必飲得晒，所以就唔好太多澱粉質。跟住咧就加大概我加500ml水，即係佢話600，但係我寧願濃啲都唔好太淡嘅。咁樣加水啦，跟住咧開咗火先，再即刻咧倒埋個醬落去，滾咗之後咧轉翻細火啲咁樣去煮佢3分鐘就得噶啦，係非常之方便。但係呢個設計真係好差，次次咧都好難開，一定要用鉸剪剪開佢，然之後鉸剪又要洗喎。同埋大家千祈唔好着淺色衫去處理呢一兜嘢同埋食呢一碗湯，如果唔係咧，注定嗰件衫咧係唔要得噶啦，因為真係洗唔甩嘅。哇，已經好香啊！咁個菜咧，我會陣間一齊去滾佢大概2分鐘嘅，因為我想啲通菜可以索咁啲冬陰功味。一唔小心咧，又煮太多啦啲菜，以為自己煮好少，冇樣少少都咁多。呢個湯真係好掂啊！等我擺少少菜先，咁樣先啦。呢個湯真係
不得了啊！其實都差唔多啦，做個成本啊。跟住咧，佢就會另外有魚露同青檸汁嘅，咁我就會習慣咧落少少，一路食一路加嘅。魚露咧可以少啲，但係青檸汁一定要多啲啊！嗰個酸味咧先夠出嘅。哇！我哋稍移肉步去第二度食，超級正啊！但係太爆啦，我冇辦法撈勻啱啲汁添。呢個湯係好濃郁噶，哇！真係好好味。呢個真係我計嗰個百勝廚辣沙麵之後最愛嘅呢啲湯底。通菜好食，太啊！成碗嘢用通菜即刻。豆乾。因為佢冇乜味咧，用嚟加呢啲咁濃味嘅就最好啦。但我食嘢好中意塞到成個口都係，跟住係咁嚼。我呢排食咧都係食呢啲，即刻食啊，好懶啊，唔係幾好意思特登拍一條煮食片，所以我覺得擺喺 vlog 裏面俾你睇下我一日食咩都唔錯。平時我碗嘢咧就係咁大兜噶啦，不過通常影咧唔會影到咁多，如果唔係咧會變到好奇怪，好似廚餘咁樣嘅。早晨啊，大家！而家時間係10:08個字啊！啱啱揸車佢出去散步啦，你睇下佢而家好熱啊，已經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去 Sogo 買餸呢？有一日行經銅鑼灣，我去 Sogo 行下啦，發現佢哋咧好多時都會將一啲就嚟到期嘅貨品做一個超級大減價，譬如呢個咖啡嘅 drip bag 啦，佢原價係58蚊嘅，跟住變咗唔知16、18蚊，因為佢係6月到期嘅，但係其實而家都係講緊5月啫喎，我覺得好佛心啊呢件事，即係唔係真係去到過咗期先至去減價，佢仲要減唔少喎。不過味道嚟講我就覺得 OK 啦，但係偶爾飲下呢啲 drip bag 咧都幾過癮嘅，即係好似自己扮手沖咧，唔係下下都要用 capsule 嘛。搞笑，佢隻手咧唔知點解成日都會咁樣屈埋一邊，然之後個樣好慘咁樣望住我，好慘啊，好慘啊！咁我今日嘅早餐咧，我係一個粟米片加牛奶嘅，主要係想清下屋企啲存貨啦，同埋冇乜特別嘢煮，我又冇買餸嘅，得啲公仔麵，我唔想朝頭早食公仔麵，咁我寧願食下呢啲粟米片啦。呢個係我細細個好中意食嘅粟米片，其實我而家都好中意食嘅，佢係可可呢個脆片啦。我係其實唔會加奶嘅，平時咧我就咁當零食咁食咧，不過咧可以食半包嘅，咁但係屋企咧有好多牛奶啦，不過不得不說咧呢啲可可脆片再加埋個奶變朱古力奶咧，真係好食。哇！我好耐冇飲奶，因為我係有少少乳糖不耐症嘅，即係食完啲 cream 嘅意粉啊，飛嘢。食完啲 cream 嘅意粉啊，或者飲 latte 嗰啲咧，其實個肚咧都會有啲攰嘅。佢最近朝朝咧都喺 sofa 呆咗咁樣，係咁望住我，一望住佢講嘢咧，佢就會好開心揈眉，搞笑啊真係嚇係面啊，唔係要求係面。好啦，唔好落嚟啊，瞓覺啦。今日要煮一個沙茶醬嘅牛肉啦，跟住再加個呢啲泰式嘅一大塊嘅河粉啊。呢個咧我係喺碧斯買嘅，你睇下佢一片嘅河粉係咁樣，係咪好搞笑啊？然後咧即刻買翻嚟試下。好中意食呢啲咁大塊嘅碳水化合物澱粉質啊！佢咧就話，如果你係用嚟炒嘅話咧，就先浸佢5至7分鐘，跟住再炒佢3分鐘嘅。咁我覺得都幾方便喎。然之後咧，今日就喺嗰間一間嗰度買咗一個平鐵牛扒，呢個咧我之前都買過嘅，用嚟慢煮，跟住再煎翻佢咧係超好食嘅。咁咧就唔搞咁多嘢啦，就咁醃咗佢咧，炒佢就好食啦。因為今晚咧會用到呢一個沙茶醬，呢個沙茶醬咧係我男朋友上大陸打邊爐嘅時候咧買俾我嘅手信嚟嘅，今日嚟試下啦。首先咧，而家就嚟醃咗個牛先，我唔好食晒啊，因為牛咧其實我唔食得好多啊，我覺得好滯。咁我就係食咁樣一塊，再切片咧，可以將佢切條啦，有少少厚度啊。
嫌麻煩咧，其實出面超市買嗰啲牛柳絲已經切好晒咧，係仲方便嘅。跟住咧就輕輕醃一醃佢啦，落少少嘅鹽啦、糖啦、豉油啦、胡椒粉啦。先咁醃一醃佢先，跟住按摩完之後咧，攞啲麻油封住佢。麻油絕對係一個熱料嘅靈魂醬汁啊！加咗麻油咧，所有嘢都啱晒。跟住睇下雪櫃有啲咩咧，就發現仲有啲豆乾啊，咁又食2塊啦。哇！次次咧少少咧，呢度根本就會變2人份量噶啦。但係放心，我係絕對食得晒嘅。將佢切片啦。蔬菜咧，我就會食通菜啦。呢排就係夏季通菜當造啊，少少嘅搣半再洗嘅，咁樣食咧都方便啲，細細條。以防陣間瀨氣咧，我決定溝定個汁嘅。要1斤嘅沙茶醬啦、培心啦，跟住咧就係大媽醬園嘅老抽黃啊，落少少啦，有啲顏色。咁我就應該唔會落鹽啦，因為可能都好夠鹹啦，到時真係唔夠鹹先落豉油。跟住咧我就會溝少少水。我發覺咧，其實有時炒嘢咧，咁樣整成一個汁咧，好過樣樣逐啲落咧，其實唔均勻，同埋咁樣又方便咧，冇咁瀨氣，一次過倒晒啲汁落。哇，好打鼓，唔知有冇聽到咧？而家咧真係花多少時間預熱咗個鑊先咧，係冇咁黐嘅。陣間再煎，唔使太熟。我中意將啲豆乾咧煎有啲焦香味咧，食落去真係好正。即係冇睇佢冇乜味咧，但其實個豆香係幾香嘅，同埋硬豆腐咧個鈣質係會高過軟豆腐噶，所以豆腐乾佢嘅鈣質應該係最高。不過始終佢都係一啲唔係自然嘅食物啦，咁都係限量攝取啦，唔好喪食啦。話聽到好多蛋白質啊，好多鈣質啊，即係係咁食咁樣。以防萬一咧，我哋所有嘢分開整咧，係最穩陣嘅一定。浸完之後咧，變咗淋咗塊，好搞笑就塊膠片咁樣，都咁少咁樣整起上嚟，好擔心啊！今次試下另一個煮法先，真係好驚有黐底啊！倒啲汁先，跟住咧較細火啲，將呢啲粉倒晒落去，咁樣炒，再將頭先嘅肉啊豆乾炒埋落去，跟住咧大少少火炒到佢收汁，應該 OK 啊，3分鐘計時。揀呢個方法會好啲先，即係次次咧用親呢啲不鏽鋼鑊一炒有澱粉質嘅嘢咧，就好驚佢黐啊！已經得到咁少，黐完嘅話冇嘢食噶啦，好似唔錯啊，下一個效果咪多汁得滯，太驚啊！啱啱一次過倒晒落去添，唔緊要。但係咧，點解佢哋捲埋晒一齊，如果佢腸粉咁樣嘅？唔係咁噶喎，出面嗰啲。試下先，煮咗3分鐘啦，又係嗰個味噶喎，但係。佢點解捲埋晒一嚿嘅？不過有啲鹹啊！係邊個話出錯啊？有冇人煮過啲？知道點解會變咗卷卷？奇怪，係咪自己逐條打開佢㗎？一睇個樣都知道太鹹啦！沙茶醬太多啊，貪心啊！呢個就係今晚嘅沙茶醬牛肉豆乾通菜炒泰式豬腸粉，哇！真係好鹹，一睇樣知太鹹啦！試下啲牛肉先，哇！點解佢咗好清甜嘅牛味嘅？用清甜嚟形容牛肉係咪好奇怪？通菜，通菜正，通菜就要襯啲咁濃味嘅汁。咁豆乾，豆乾好味。嗰純粹係個河粉索得太多汁咧，好鹹，但係其實都 OK 嘅。唔錯。早晨，今朝一早帶完佢出去散步翻嚟咧，已經同佢沖埋涼，仲食埋早餐啦。而家就到我食早餐，好攰啦！次次幫佢沖涼都好似攞咗佢條命咁樣。之前喺 IKEA 買咗一個巨型嘅呢個咩蜂蜜柚子酸種麵包，所以咧就真係要食埋佢啦。不過咧，我買翻嚟咧已經即刻放咗入雪櫃啦。咁佢保存期咧會耐多幾日嘅，但係大家都唔好覺得擺咗入雪櫃嘅麵包咧就可以擺好耐啊。呢個麵包都唔係好貴，其實好似30幾蚊，我覺得都幾平啊。如果佢最好食咧，就真係之後可以去呢度買，因為咧我都幾中意出去啲 bakery 嗰度買酸種麵包嘅，但係真係幾貴嘅，可能半塊咧都已經30幾40蚊噶啦，一罐啦。
住聽日就食另一半啦。希望佢唔好係好甜好甜嗰啲啊。哦，有少少柚子粒粒。咁我陣間咧係會加呢啲叫咩啊？類似 brie 嘅芝士啦，同埋煙三文魚嘅。但係而家咧就焗咗個包先。我會唔會食太多麵包咧？晨早流流。係咁，依焗翻暖佢就算噶啦。咁今日嘅咖啡咧就會嚟自個 cold brew 嘅，但係呢個 cold brew 我唔小心浸咗佢成36個鐘嘅，就唔係咁好嘅。咁正常 cold brew 咧應該係裡面有啲咖啡粉啦，浸佢15至18個鐘就 OK 噶啦。所以我第一次浸咁耐，因為琴日唔記得咗飲啊，就試下佢得唔得啦。夏天飲咖啡咧，其實最好就係整 cold brew，因為唔需要特登去磨粉啦，又或者要揾熱水擺落個咖啡壺嗰度再去沖佢啦。前一晚浸佢，跟住其實第二日晏晝中午嗰啲就飲得噶啦。同埋佢個味道咧唔會好濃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飲咖啡又唔想飲咁濃嘅，想飲啲凍咖啡咧，cold brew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哇，好香柚子味喎，好似 not bad 早餐咧其實係幾中意食麵包嘅，但係麵包又唔可以食太多啦，因為始終精緻到極致啊嘅碳水化合物咧，真係少食為妙。我最一早起身食麵包同埋芝士咧，我覺得如果配酸種麵包咧，呢啲軟芝士咧係非常之好食，同埋佢唔係嗰啲好濃味嘅好鹹嘅芝士嚟㗎，佢其實偏淡身啲，奶味重啲，但係咧佢係好有彈性啦，超級好食啊！好中意食呢一隻㗎，將佢切薄片啦，又咁薄得咁薄啦。你睇下佢呢隻芝士係好好食噶，其實一般啲 marketplace 啊、taste 啊，之後有嗰啲芝士櫃咧就會有嘅，唔使買好靚嗰啲噶，有啲細細嚿咧已經好好食，我都冇特別揀，我純粹見邊嚿平我就買邊嚿。其實我真係一個食好多嘢嘅人，尤其是係朝頭早，我個早餐咧我係中意食到好豐盛啦，所以咧好多時都會飯氣攻心咧，搞到成日都好眼瞓嘅。但係我覺得每一日起身咧，最令我期待嘅咧就係嗰杯咖啡加埋呢一個早餐啦。所以反而好多時咧，我係夜晚唔食，即係朝頭早或者中午食多少少咧，咁夜晚就 skip 嘅。唔知係咪因為咁咧，所以我都真係唔係好肥到。當然基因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啦，但係我自己嘅生活習慣嚟講，我覺得都幾大影響嘅。我都係會食晒佢。唔想留，我唔係好中意留啲嘢食嘅，盡量。我覺得一開咧就係最新鮮最好食嘅啦，留咗咧個味道始終會有啲分別嘅。咁咧就將佢組裝啦。其實係應該落蜜糖芥末㗎，冇蜜糖芥末，帶有黃芥末照殺。黃芥末就冇咁多啦，因為都幾辣㗎。咁純粹有多一個味道咯，多少少層次啦。脆㗎，我中意食呢啲麵包係因為我覺得個變化可以好多啊，有唔同嘅肉啦，唔用肉都得，或者甚至乎唔係焗咗個包先，而係鋪咗啲料啊、芝士啊，再拎去焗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做法。陣間留翻兩塊麵包咧，用嚟搽花生醬嘅做甜品。但係咧食咁多澱粉質之前咧，真係食翻啲菜。我唔想煮，我就食泡菜啦。呢一罌咧係 City Super 買嘅，其實買咗好耐噶啦。大家千祈唔好買啊，因為佢真係好酸好酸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食好酸嘅泡菜，唔好咁甜嘅話咧，咁佢會好適合你嘅，因為佢食落去咧個乳酸菌嗰個味好勁啊。但係咧就完全唔係我中意嘅泡菜，我係中意食啲甜酸酸甜甜開胃嘅嗰啲泡菜啦，但係佢真係純粹得個酸字。由於咧佢實在太唔好食嘅關係啦，我唔想 enjoy 佢，我決定咧喺呢一度清咗佢先。好酸啊，好酸啊，同埋好鹹啊，我覺得佢個味道。最後食翻啲正常嘅食物啦。呢個就係我以前好中意食嘅，但有排覺得食得太多麵包，所以先冇再食。佢首先呢個麵包咧係嗰個酸種麵包嘅獨有嘅韌度喺度嘅，即係你會覺得咧佢係軟熟得嚟啦，又唔係好霉啊，好入口即溶嗰個感覺。咁我相信佢嘅柚子味咧，要食到嗰啲柚子皮咧，先至會感受到。但係綜合咁樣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好抵食嘅酸種麵包。好明顯柚子味，哇，幾襯喎，同個芝士同個煙三文魚好襯喎。我本身以為佢啲蜂蜜柚子應該係好低調咁樣出嚟嘅啫，但係因為佢啲皮咧粒粒都好大粒咧，
好味喎！我記得之前咧有觀眾問我啲紋身嘅來源，首先咧呢個都幾多人問嘅。呢個紋身係點樣嚟嘅咧？就係我記得之前去朋友屋企啦，咁佢有個小朋友嘅，個小朋友就好中意玩嗰啲紋身貼紙啦，我就揀咗 exactly 呢一個啦，exactly 貼咗呢個位啦。然之後當晚翻到屋企，我望住個紋身，我覺得我真係好中意啊，所以我就決定影張相啦，跟住就去揾紋身師傅紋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成個決定係好倉促嘅，我自己本身嘅性格咧係一個幾心急嘅人嚟嘅，即係我諗到嗰樣嘢咧，我就要盡快做到嘅。咁但係往往結果咧唔一定係好嘅，例如就係呢個紋身啦。其實個紋身咧個價錢唔貴嘅，因為我係喺嗰啲觀塘工廠大廈嗰度揾啲人紋啦。入到去咧，其實我已經知乸乸啲嘢嘅，就係有啲似流水式嗰啲幾塊鏈咁樣啦，跟住拉埋咁就紋你入去嘅時候有啲驚嘅。但係我覺得幫我紋嗰個妹妹咧，佢都幾細心嘅。紋完之後咧，其實我係圖案上我好中意嘅，但係咧我唔會建議呢個紋身師傅，甚至乎唔會建議大家求其揾嘅，因為真係個顏色上咧，你會見到係一笪笪啦。其實呢個同啱啱紋完係差唔多噶，當然有甩少少色啦。咁但係其實好似係一紋完嗰下已經好想即刻揾人幫補啊！見到咧啲顏色咧好唔均一啦，同埋啲線條咧係有粗有幼嘅。咁但係呢個紋身我記得好似紋咗1,000-2,000蚊啊，真係唔記得啦，有啲日子啊。咁我就唔會介紹啦，大家可以上網多啲做下 research， 做功課揾下啦。因為每一個紋身師傅佢嘅技術同埋佢嘅優勢之處都唔同啊，有啲可能係畫線條靚啲啦，有啲可能係佢做設計好叻啦。你真係要自己慢慢睇啊，千祈唔好心急。就算你揾到個紋身師傅，佢同你講要2年後先幫你紋嘅，你真係好中意佢，你就等佢，你唔好因為好似我咁心急想紋，一個求其妹妹幫我紋下啦，咁就算嘅。紋身呢啲嘢真係一輩子嘅事嚟嘅，千祈唔好覺得而家貪得意紋咗呢啲咧，好似好搞笑啊！你第時後悔咧要洗咧，又痛啦，又要錢啦，又嘥時間啦，所以絕對唔係鼓勵大家紋身，我都係食早餐先。幸福唔係高強，跟住落嚟就輪到花生醬嘅朋友啦，剩翻2塊酸種麵包。呢一個花生醬係日本帝國酒店嘅花生醬嘅，呢個咧都係喺屯門嗰間小店一間嗰度買嘅，價錢我唔係好記得，好似40幾蚊啦一盒啦，非常之軟滑。其實你一睇已經見到啦，我好似一開嘅時候，我覺得哇，直情好似焦糖醬咁樣，但係佢係花生醬啦。好軟滑啦，完全冇花生粒嘅。如果你係中意食幼滑花生醬呢，你會好中意佢。但係佢係偏甜嘅。我發覺日本好多呢啲果醬啊，總之係甜類嘅醬料呢，佢個甜度都通常比較高啲嘅。佢哋好中意食啲好甜嘅嘢，但係呢，佢個花生味係真係幾香嘅。除咗佢偏甜之外，哇，係咪？好吸引咧！哇，我覺得如果用佢嚟整西多士應該就非常之正啊！因為我自己咧唔係好中意食有顆粒嘅花生醬嘅，我覺得無啦啦食啲好硬嘅種子咁嘅嘢好奇怪嘅，我應該唔會回購住。同埋呢啲咧其實又唔可以擺太耐咧，所以多人嘅屋企咧買會好啲嘅。如果你又好似我咁樣得一個人咧，你就真係要考慮下啦。我都食咗差唔多2個禮拜，我都淨係食咗咁多，咁唔可以日日食噶嘛呢啲。好軟滑係 OK 嘅，真係幾好食嘅，濃到好似榛子醬啊！我而家咧就煲緊一個五指毛肚、鮑魚、螺片、瑤柱、冬菇、眉豆、沙參肉粥湯，跟住咧仲有一塊超級巨型嘅花膠。琴日我男朋友翻屋企食飯咧，佢媽媽賜俾我嘅一條，哇，已經浸發好嘅花膠，所以今日咧就攞嚟煲湯。非常之大啊，仲好厚肉啊！黐線，上次已經煲過一次啊，勁正。咁我就會等佢煲完1個鐘之後呢，就臨尾放佢落去，再煲多半個鐘嘅。咁我男朋友今晚翻嚟食晚餐啊，佢係欽點咗我整一個花茶牛肉炒通粉嘅，咁就有買咗呢啲牛柳絲啦，再加呢個洋葱啦。但係呢，佢就話咧，你唔好再買嘢啦，食埋屋企啲嘢先啦。但屋企冇通粉喎，咁點算咧 ？Fine，咁我咧就諗住用呢啲極細粒嘅通粉去炒嘅。咁我覺得食起上嚟咧，應該會個口感係幾得意嘅，但係就好似食緊啲小朋友嘢食咯。個通粉勁細粒，但係唔緊要啦。我都贊同嘅，即係盡量食埋屋企嗰啲嘢，發揮下個小宇宙咯。咁首先咧就嚟輕輕咁樣去醃下啲牛啊，就咁用鹽同埋糖咧就算噶啦，因為咧上次有經驗啊，個沙茶醬咧係非常之鹹，但係啲牛咧我都會整細粒啲先嘅，因為咧本身個通粉咧實在係太細粒啦，咁如果啲牛有咁大粒咧就會好格格不入噶。
啲料多到咧加唔到太多水啊，再加咧就會好滿噶啦。但每樣材料少少咧，其實就會變咗好多。最緊要啲花膠要浸咗落去先。咁就煮多佢半個鐘，留翻啲意粉水嚟調個汁先。太聰明啦，唔好嘥咗佢。今次唔好落太多，上次真係好鹹。咁樣啦，冇抽都少啲啊，一茶匙算啦。上次又係太多。哇！即刻變心色啦〜試下味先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小朋友會好中意喎，同埋就咁樣炒法都好方便喎，就咁落晒落去一次過，又唔使分開各樣炒咧。哇，好食喎！不過真係碗會太少啊。我都話佢唔夠飽噶啦，跟住咧整緊一個麥樂雞啦。大家咪好中意食嗰個甜酸醬嘅呢一個，呢一個同嗰個甜酸醬係有90%似嘅。咁我之前喺 HKT Mall 買嘅，但我而家咧唔會再喺 HKT Mall 買嘢噶啦。之後就可能冇辦法冇得買啦。但係你見佢擠出嚟，同甜酸醬係一模一樣嘅。我因為佢咧，所以屋企咧佢長備有包麥樂雞喺度嘅。佢話超甜粟米。哇！用呢個真係差好遠啊，要隔咗啲油先脆。上次咧就係用呢一個咧，係啊貼住咗咧有啲水蒸氣，跟住就唔脆。哇！呢個係咩醬？呢個咪就係甜酸醬咯。哇！係嘛？甜酸醬 exactly 一模一樣。呢個雞點啊？呢個係華味料嘅炸雞塊。